I'm walking down this road of mine, this road that I call home. So am I wrong for thinking that we could be something for real? No, am I wrong for trying to reach the things that I can't see? But that's just how I feel. But that's just how I feel. That's just how I feel. Trying to reach the things that I can't see. Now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all remaining guests to board the aircraft. 嚇親啊！頭先俾我廣播，佢咁鬼大聲啊！ And travel documents are ready for secondary document 我哋 check. 做個簡單嘅訪問啦。你對呢個 trip 有啲乜嘢嘅期望啊？我而家係一個療傷嘅人，療傷嘅人，我唔知自己去邊度嘅其實而家。 584要前往沖繩。我就知去沖繩，但我唔知我自己嚟緊去邊度。帶你去一個歡樂嘅大人世界啊！我會帶你去一個亡命嘅之旅，揸車。喺唔喺度啊？睇到喎，係我好驚啊！係冇事啊，我揸車好安全。多謝。喺我失戀之前。各位旅客早安，歡迎乘搭我會幫你拍多啲你嘅旅遊照片咧遺照。翻嚟之後 OK 嘅。前往沖繩。翻到嚟啊！你有冇買保險啊？係冇嘅，我有啊唔。需要保險呢樣嘢。我就係提防你呢啲。我唔諗住翻嚟啦，因為。唉。Flashback。我想講咧，其實我真係忘記唔到佢，有你喺度，好開心。嚇！冷靜啲，師傅。冇嘢解決唔到啊嘛，冇嘢解決唔到你，但我唔想解決。佢解決咗你啦。End of flashback. A few moments later. Making my way downtown, walking fast, faces pass and I'm home back. 爭啲俾佢哋收皮嘅。我哋爭啲一開車就收皮。佢急剎係明明綠色箭嘴，雖然佢紅燈，但係着咗綠色箭嘴向前行。佢去到百佳前，突然之間重突，突然間重突，我哋嘅車係引擎嗰個逼呢個出埋聲啦，係踩得太大力啦，我已經。係好彩後面嘅車跟得唔貼，爭啲一出嚟收皮，真係篤埋你啊，大佬！真係爭啲出嚟收皮啦，我哋。係。阿師傅你而家有咩感想？好似踩界啊！唔係內部揸車明嘅，停車位置不正確。係唔係佢突然之間轉燈，我費事衝啊嘛。頭先瘋狂超速咁樣。冇超速㗎，佢行50行60咁啫嘛。係。唔算超速嘅，意外嚟。2 hours later. 係。我哋做咩去影相啊？你去邊度影相啊？去女廁咯。去女廁揾真愛啊嘛！條友都我喺度勁沙嚇睇呢條就我哋係睇到咯喎。完啦，我哋完咗啦，睇到啦。全劇終，我哋今日個景點就完咗。然後免費睇到一隻鯨鯊，睇到啦。等我哋俾錢，40蚊，係咪40蚊啊？40蚊啊，係40蚊。40蚊，究竟係睇緊啲乜嘢咧？其實我指俾大家睇下，究竟睇啲乜嘢？冇鯨鯊咯。春の風が頬を撫でる君と自転車走る坂道揺れる髪先揺れるハート後ろで抱く腕のぬくもり
こまでも風に乗せて届けたいこの気持ち君のもとへ青空まで響くように好きだよって叫びたい君と見るこの景色が僕の宝物変わらないで風に乗せて未来へと君の手を離さずゆく嗰期都有㗎，都有。歌迷佢第一期。出晒名啊！哇！兩邊都係海嚟嘅。係啊，日落啊，喺你左邊。啲日落。又係我哋兩個，古裕理道，去到古裕理道，估唔到最後都係嚟咗。我好心諗住趕唔切，因為其實都幾密嘅個行程，其實算係幾密嘅，但係我哋啱啱日落之前嚟咗啦。真係日落時日落係靚嘅，但我想知個沙灘去咗邊啊？咦？我今朝見過你前面呢個人嘅喎。幾靚。係咪攞咗高鋪啊？係啊，今朝同我班機。係咩？哦，我哋而家有啲新場。睇住佢啊！ OK， 我哋遇到啲同鄉。係，因為今朝我喺機場見過野原件衫呢個人。議員。係，好似我係同一班機嚟。咦？我哋使唔使睇有冇可樂買啊？喂，好喎！我哋喺度尋緊呢個叫做沖繩可樂啊，唔係琉球可樂啊。可樂。琉球可樂。係仲未揾到。好似冇喎，即係成年唔哇係冇貨啊，係冇啊。係冇啊！係啊係啊。有啊有啊！哇！你好耐人尋味喎，你個樣。咁可樂喺邊啊？咁大劑。可樂唔同係咪唔同，但係噏唔出。我覺得係有啲分別嘅嗰隻可樂咁濃，即係冇咁甜。係但係咧，佢有一種其他嘅味落咗去。係有分別嘅，我諗唔出係咩味，可能係沖繩嘅味。我真係唔知係乜嘢。係有啲分別嘅真係。 Stop it. Get some help. 有分別嘅。係有佢有可樂味，咁但係佢唔係唔係普通可樂嗰隻嗰隻係啦，好勁。係有種入咗口之後係嗰種感覺嘅，但係又噏唔出嗰種味係咩味咯？哈密瓜似唔似啊？有啲似喎，你講起有啲似嘅。有啲似哈密瓜汽水，直情綠色咧雪糕嗰隻咧，有冇飲過我知邊隻係啊，就有個雪糕球喺度嗰個。係啊，嗰個有少少嗰啲味，撈咗可樂。啊！我有乜形容？你講起就有啲似嗰隻味係啦，咁但係可以試下啦，可以試下，都唔係當係一個係咯，又唔係伏7蚊嘅，又唔係佢唔係好貴嘅，係唔伏嘅，唔伏嘅，唔服係好味嘅，係啊，但係就但係特別就未去到話未去到好特別係係啦唔係，好驚豔嗰隻，即係唔似頭真係山河嗰種感覺咁樣。食嘢喎，去到師兄，我哋而家去邊度？去古裕理道兜緊圈，我哋揾嘢食喺呢個 cafe 咯，喺 cafe 喎，好似閂咗門都有。好多嘢都閂咗門咧，應該。你睇下幾靚呢日落，啱啱撞正日落時間，後面又冇車喎。你睇下幾靚，最好係後面又冇車，有蚊啊！我哋飛翻3門先。有蚊唔好點。